喺中山喺大平層，今日呢套房咧你都未睇過，你就真係走寶啦！今日呢套房啊，中山旗江新城大平層，建築面積179平方，實際使用去到幾多啊？257平方啊！就呢個層高都去到3.5米啊！呢啲咁嘅大平層，中山即係買一套少一套。朝南向一字板樓，望住呢個小區園林景觀，呢種視野效果係咪好靚呢？開發商啊，貼心咁幫你將啲窗全部封好晒，免得你咧以後仲要使錢再封窗，所以啊麻煩咧幫你避免晒啦。全屋精裝修交付啊，有好多個亮點，先帶大家睇第一個。嗱，就呢個位置過嚟呢個位置啊嗱，好多而家嘅大平層咧都係專梯專戶嘅，嗱呢度都俾到你嘅，但係最大嘅亮點係呢個空間，呢個係咩啊？係一個37平方嘅入戶花園啊！哇，同買到別墅一樣，仲有一個37平方嘅入戶花園。喂，你多咗個入戶花園，你就有好多嘢做啦，可以擺部跑步機啦，可以喺度打下邊爐啦，係咪啊？喺度 keep fit 運動，一啲問題都冇，做一個自己中意嘅花園仔都完全 OK。嗱，呢個就係呢個露台嘅優點啦。行翻過嚟，嗱呢個位置咧，廚房呢個廚房都 OK 吧，尺寸完全夠噶啦。如果你嫌佢細咧，可以推出嚟啊。呢個位置再做個露台都冇問題嘅。跟住咧，佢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喺呢個位置，見唔見啊？嗱，呢個生活陽台咧就可以俾我哋擺部洗衣機啦。嗱，呢種空間尺度使用咧就啱啱好啦。再帶大家去睇下啲房間。嗱，呢邊咧就係長輩房啦。呢個長輩房嘅空間夠大啦吧？南向啊，望住小區園林景觀。呢排咧做衣櫃，呢度仲有個獨立嘅衛生間添嘅。嗱，空間都夠晒大啦。大平層咯喎，最關鍵係咩啊？除咗佢嘅高度啊，仲有就係佢嘅闊度。呢個咧從啱啱嗰間長輩房到你前面呢間主人房啊，足足成20米啊！哇，你睇下呢間兒童房都咁大，真係不得了啦！嗱，北向咧呢間咧作為公主房都冇問題㗎，採光超級靚。哇，呢個主卧我行入嚟一次我就中意一次啊！哇，呢種感覺實在太正啦！三面採光嘅大主卧，你睇呢個主卧有幾大？哇，我就咁肉眼望咗下，足足成30幾個方肯定係有嘅。哇，呢個空間尺寸。哇，真係太誇張啦！呢邊咧可以做衣帽間嚇，2排衣櫃，總裁再多衫都夠擺啊！呢度中間咧可以做成梳妝台，嗱望住啲咁樣嘅景觀都好靚啊！嗱呢度咧就係你屋企嘅主卧嘅衛生間啦，嗱雙盤嘅，哇嗱呢度淋浴馬桶，呢度咧仲可以浸浴缸，真係正！嗱4代住宅仲有一個標誌性嚇，我唔信你唔知道啊，就呢個位置啦，哇！主人房都有個露台啊，6米挑高，空中露台，有一個花園放喺主人房，呢種感覺咧真係正啦。